我唔係空口講白話，我已經揾到人啦。只要有誠意，係人都中意。私人煲烏食。哇！終於做得成啦！私人煲烏齋啊！你好啊，李 Sir。你好啊，思君。係，我會講啱你個名噶啦 ，Becky。係啊，多謝多謝。喂，咁因為平時好少叫你英文名啊嘛，通常都係叫李 Sir 啊嘛。係。我都係喺你朋友身上聽翻你嘅英文名嘅。對唔住啊，佢講得唔清楚啊，唔係我啊。都係啊，可能。咁喂，我哋即係有狗嘅朋友咧，有養狗嘅朋友，應該要注意嘅嘢咧，通常都係不離話係佢嘅大小二便啦，佢驚佢喺屋企周圍屙啦，同埋佢啲飲食習慣啊咁。呢個係咪我哋首先要解決嘅問題咧？都係啊，其實我哋即係好多時咧香港啦講教狗，咁教狗好似好闊咁啊。係咁啊，當然啦，但係裏邊其實包含我哋點教隻狗同我哋生活先啦，即係紀律先啦。其實先講服從啦。咁但係好多人都會混淆呢兩樣嘢嘅。咁啊，即係咦，我隻狗好乖㗎喎，佢識 sit 啊，識 hand 啊，咁代唔代表咁佢嘅紀律好咧？紀律好即係可能佢去廁所係啱㗎，去我哋指定要佢去嘅地方去啊咁，或者佢食嘢嘅紀律又係有啲狗揀嘢食嘅冇紀律嘅係嘛，或者食到通地都係嘅咁，即係揀飲擇食都係一個唔好嘅習慣嚟嘅。係啊，當然係啦，因為狗同我哋生活嘅咁最主要，起碼我哋俾到當然啦居住嘅環境佢係嘛，咁可能俾嘢佢食啦，咁你諗我哋俾嘢佢食佢都揀嘅，咁即係唔係我哋係 leader 啦。即係之後就好難教得佢聽話啦。如果佢係咁，唔相對會難好多咯，真係佢哋都好有性嘅，咁佢都冇嘢真係要求你嘅，咁當然聽你話嘅機會就少好多啦。即係我哋同佢嘅關係都係一個，其實我係佢嘅餵佢食嘢嘅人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OK。咁即係首先我哋係咪好多人都會煩嘅？佢會大小二便咧喺屋企唔同嘅地方，咁我哋點樣可以令佢可以喺指定嘅地方嗰度去廁所咧？其實呢啲當然最緊要就係由小開始教啦。係BB 嗰陣時，即係你可能通常香港2個零月攞翻嚟，咁你其實要有個咁嘅概念啦。要知道點樣教隻狗仔去廁所啦。即係狗仔就冇廁所嘅，課佢本身狗仔天性咧就只會唔喺佢瞓覺嘅地方去廁所啦。係咁，我哋要話俾佢聽邊度去啦，係嘛？咁亦即是你要建立個家啦，個家有佢瞓覺嘅地方啦，一邊就可能擺啲尿片啊，或者有啲廁所架啊咁之類嘅，俾佢係當廁所用啊咁。即係最好都係買一個圍欄咁樣間開佢瞓同埋佢去廁所嘅地方。係啊，最初真係一定要有圍欄啦，或者籠啦。你唔好話譬如屋企500尺又好，1000尺又好，你由佢屋企周圍走，咁你會發覺佢只會唔屙佢瞓覺嘅地方嘅啫，咁其他都有機會屙嘅。但係又另外一個咧就係你會發覺佢屙極都係嗰幾笪，可能嗰4-5笪地方嘅啫。因為狗都係習慣性嘅啫嘛。咁我哋如果即係圍欄可能個要嘅範圍大啲啊。如果我淨係可以夠位擺個籠嘅，咁我可以點做咧？都可以嘅。嗱，譬如以你隻狗仔為例啊，我哋咁好似柴犬咁為例，你隻狗仔。咁你通常起碼買個2尺半啦，係嘛？可能啱啱翻嚟嗰陣時，你可以買個2尺嘅，但係你要轉咯，大啲嗰陣時。咁你初頭買個2尺半翻嚟，咁你初頭鋪1/3係毛巾啦，咁俾佢瞓覺嘅地方啦。
咁多數狗仔都通常會屙喺另外一格格嘅地方嘅，即係個狗籠裏邊。咁唔會係屙喺毛巾嘅。即係個籠都可以分開係佢瞓同埋佢屙嘅地方嘅。係啊，因為攞條毛巾嚟分別咗俾佢嘛。咁啊，通常你諗瞓一支支嘅地方，佢唔舒服嘅。係咁佢梗係會瞓喺平面嘅地方，即係你毛巾墊嘅地方嘅。咁當然有啲狗仔初頭會犯錯嘅，屙咗喺條毛巾度嘅，甚至乎咁你咪最初可能1/3都會屙嘅，你咪1/4咯。即係減少啲佢活動嘅範圍。係啦，咁啊減細啲佢即係瞓覺嘅範圍啦。咁啊，如果1/4都會屙，咁你初頭咪拎起咗佢先咯，因為如果唔係佢會變為習慣啊。因為我哋通常屙濕咗、屙污糟咗條毛巾，我哋梗係拎去換，係嘛？咁又拎個條乾淨俾佢。咁狗仔中意乾淨噶嘛，佢咪當尿片咯。所以你要俾佢習慣翻。原來屙多2次係咁，我拎走咗佢3日到，係嘛？第4日先擺翻佢落去，等佢呢3日期間咧學翻屙喺籠裏邊，即係一支支一格格嘅屙到落去。咁佢又會慢慢習慣嘅其實。咁如果我想佢覺得自己急啦，咁佢會走去廁所啊，即係我廁所就當我任佢去嘅，因為我容易清潔啊嘛。咁就會又需要點樣教佢咧？如果你想佢去人嘅廁所咁計啦，又係需要個籠嘅。咁你可能喺個籠，譬如喺個籠裏邊冇屙大小二便嗰陣時，咁你餵完佢食嘢啦之後，你即刻就放佢出嚟啦。你最初要抱佢去廁所啦。等到佢去完大小二便，先至放翻佢出嚟。係啦，你先放佢出嚟，咁佢咪明白其實隻狗會答你問題咁啊。你放我出嚟乜唔係放我去玩自由咩？原來你放我入去另外一個空間度。嗰個空間咁你會發覺狗仔冇嘢做咧，跟住通常會做乜嘢咧？咁會周圍騰，係嘛？可能搲下牆啊，搲下對門，有啲甚至乎會叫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去到吠叫嘅，你要入去拍一拍對門，阻一阻止佢，唔好俾佢吠啦。咁其實跟住隻狗就會好心急，因為佢想出嚟玩嘅啫嘛，或者佢唔想俾人困住 ignore 佢咁。咁佢可能周圍騰噶啦，心急噶啦。其實狗仔一心急咧，又啱啱食完嘢飲完水咧，佢就跟住去廁所噶啦。咁佢原來佢去緊廁所 on the time 嗰陣時，如果你真係望到佢嘅，當然最好就係喺呢個 timing 嗰陣時，你講或者噗噗咁，佢以後就會習慣。原來你叫屙尿尿咁啊，或者屙噗噗咁，佢已經就去屙噗噗或者屙尿尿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隻狗仔知道入咗去我點樣先可以出翻嚟？原來我屙咗就出得翻嚟啦。冇錯啦，其實好有溝通嘅教法嘅而家。咁即係主人就如果想解決佢嘅大小二便問題咧，即係有幾個方法啦。第一個就係買圍欄啦，將佢嘅瞓嘅地方同去廁所嘅地方分開啦，或者買個籠啦，咁啊將佢瞓嘅地方就鋪塊毛巾，咁其他地方就俾佢去廁所啦，咁樣咁個範圍就即係因應情況而定啦。如果再唔係咧，即係希望可以佢喺廁所入面屙咧，就要抱住佢閂埋門，等佢真係去完啦，先至放佢出嚟。冇錯冇錯。好，唔該晒李 Sir。